哦，會隻手咁樣。咁樣啊。哇！真係兩件事嚟喎。佢個風太腍，太腍啊！係，即係變咗你要揸得佢仲高。哦，如果唔係就唔夠幼細。啊！我平時好似多數都寫小字，你多數寫小字慳墨慳紙。你呢個唔係墨水，唔係毛筆嚟㗎嘛？呢個喎，係啊，呢個毛筆嚟嘅咩？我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咯。因為呢個寫嚟俾我寫嘅先。嚇！咁我又話，咦？因為我喺屋企試過寫咧，呢度嗰啲咁大隻字，我覺得佢好似唔係好夠，佢係幼身得滯咯，唔係係淋咗隻。腍得滯啊！我整篇我自己寫啲。不過裝水就裝得太多啦，變咗。我買嘅時候佢話佢係咧中筆㗎。你再寫少啲啊！呢支筆寫唔到咁細，寫唔到咁因為滯啊！因為係打開晒。佢打開咗個封係咪啊？係咁係可以再大啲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一個淋啊。啊所以其實支筆都有啲唔同嘅特色，可能佢咧唔係寫細字，係啊，要啱用先得。但係咧佢個封就腍啲，我盡量寫細。睇下得唔得？啊，你可以試下寫翻大啲，你就睇下佢控唔控制到咯。你寫小字咧，個風好重要噶嘛。而家我就拉高啲嚟寫，但係佢太腍。係咩毛嚟㗎？馬毛同羊毛 mix，哦，因為有羊毛啊。羊毛就 trap 水 trap 得好好，trap 水夠好。馬毛就硬啲。你哋比較難寫呢支筆，係咪啊？佢太軟啦。啊！啲高手用嘅字，同埋可以控制得，哇！沒係好似用個尖啊。咁我哋變咗呢度要成日咁。但係風都幾好用啊！係咪啊？啊，算襟用。個風襟用，一寫就知。係啊，寫嗰時你會意味得到佢襟唔襟寫。係啊。係啊，點知佢襟唔襟咧？佢一路佢寫緊，佢冇變形。啲線，但係呢個重啲，你輕啲咁解啫。即係佢一路寫，即係意思唔使點樣再執支筆啊？個形冇乜變，啊，即係個風。即係個風個形冇乜變，即係唔使再。哦。嗱，雖然佢腍，同埋個但係佢大細彈到翻轉頭啊。靚嘢嘛〜
會有佢嘅好處喎。有時好似好傷神嘅。嗯，咁咧隻眼又要 focus，係你又要睇下啲距離，一次過做晒所有嘢。我就呢啲習慣咗咯。仲有北風就差啲。遠。啊！佢用嘅料太腍啦。嗯。所以咁細嘅字，你未必寫得到。嗯。咁老師可以試下咧，揾佢寫大少少，睇下佢個效果點？你覺得？就係呢個風勢咁短。嗯。最大寫咁大咧。哦，咁真係好細喎。係，我寫俾你睇。嗯。頂多咁多啦。如果再大啲咧，就好容易損啦，其實。但係我覺得個感覺咧，佢係啱嗰啲寫啲字傾向幼細嘅風格喎。因為你譬如你按落去嘅時候咧，因為可能佢個風幼啊，所以你按落去其實按到咁上下咧，其實佢都唔係好夠，佢好似都唔係好夠力咁啊。腍咧就係，可能寫畫嘅你知。可能係畫筆嚟。不過我買嘅時候，佢係話佢係寫中字咯，所以我諗唔知係咪佢中字好容易損啊佢。係咪啊？因為個風太短。佢短係。你寫中字咧就起碼咁大。但係佢吸水就好夠咯。係咯，你都唔使點墨。完全未點過墨。係咯。寫大啲唔得。因為佢風本身好細嘛。